嗯，好味。頭先我咧就整好咗咧呢個草莓卷蛋啦。咁呢個草莓忌廉卷蛋幾靚，係咪啊？咁除咗呢一個卷蛋之外啦，其實我哋嘅網店咧亦都有好多唔同嘅蛋糕、甜品，你可以跟住我哋呢個網上教室咧，咁就會學到嘅。咁有啲咩唔明嘅話咧，亦都可以隨時 WhatsApp 我。咁亦都可以譬如買材料上啊、做法上啊都可以嘅。咁你可以 WhatsApp 我。咁啲咩唔明咧，步驟上都可以問咯。咁啊，今日嘅卷蛋嚟講啦，你話賣相係咪好靚啊？有埋個皮咁樣睇下落去，唔會甩皮喎，仲好靚喎。不單止好味添，你見到啦嗱，呢個蛋糕嚟講咧就夠晒厚薄度，啱啱好。個蛋糕咧夠晒鬆軟，好厚身，咁係咪？嗰啲空氣感咧非常充足啊！加埋呢個忌廉，一啲都唔會好甜，所以咧非常非常好味。咁今日咧呢個卷蛋就要去到呢度啦。咁如果大家想學嘅話，記住去我哋個網店，佢可以有好多甜品去揀啦。拜拜。